大家好啊，新年好！呢期講講呢，就係依家好多人啦，特別我哋廣東人好，其實成個中國人都係咁講啦。哇，紫氣東來，我間屋係話向東嘅喎，啊，旭日東升，萬丈光明，係好靚好靚啊！有太陽入屋喎。我還似下，依家呢係衰到貼地，依家叫做下元運。下元運係幾時呢？從1964年至到2044年之間呢90年都係下元運，唔好意思呢都係下元運嚇。呢80年都係下元運，其實延伸到53年嘅啦，1954年開始嘅啦，都係下元運嚇。但係呢，大家好認為下元運裏邊嘅哇都一路喺度唱，哇我屋係向東嘅，弊家伙，我話你知點解弊嚇？睇啦，依家睇翻我依家選嘅呢個呢幾間屋嚇。我而家從呢間屋開始講下。呢間屋裏邊咧，大概叫門，我要門口黃出啲啲，因為佢嘅門口大概喺度嚇。好，我哋睇到嚇。好，我截個圖嚟話俾大家知。OK， 即係意思咧，紫氣東來，好多人就話呢個咧，呢咪東啦，甲卯月呢邊咪東啦。因為呢間依家嘅地圖咧，上北下南嘅嚇。我哋右邊係東邊啦。東邊睇到嚇，哎呀，紫氣東來就係咁嘅講法啦。紫氣東來係咪入嚟嘅氣都係靚氣咧？睇到呢個就緊要咯。睇啦嚇，即係意思話咧，呢間屋嘅呢一部分我要用翻黃色呢個部分即係意思咧。呢一部分我而家三角乜幫佢框起身嚟，呢塊都係衰嘢，依家行緊嘅都係衰氣，入緊嘅氣都係衰氣。我哋睇呢一嚿呢一忽裏邊嘅咧，上係東北係好氣。我哋一陣間先換下呢邊過嚟嘅東南又係衰氣。大家睇下呢邊嘅東南過去又係衰氣，又係打點解咧？大家睇啦嚇，就呢度我通過呢度。好啦，睇下呢忽仔又係衰嘅，又係打叉叉。好啦，我哋換翻呢個紅色嘅，就話你知呢嚿嘢就係靚氣啦。點解咧？呢度過嚟嘅，通過近方過嚟嘅咧係黃氣，呢個近方嘅咧係黃氣。我用紅色去表示啦，跟住咧我畫出嚟俾大家睇下。佢呢間屋嘅呢一部分，呢一部分，呢部分，呢個打剔啦。大家睇到未啊？呢一間屋裏邊嘅其實係成個70%-80%都係衰氣。呢邊係衰氣啦，呢邊衰氣啦，剩得少少呢個忽仔係呢個好嘅，所以紫氣東來點會好啊？我哋又再落下。好，我又再呢一間屋睇睇佢。呢一間屋裏邊咧，從呢度大門入，因為門氣咧好重要嘅嚇。好，我哋睇到相同嘅，我而家截個圖俾大家睇相同嘅咋意思咧，從呢邊紫氣東來，我睇呢度用紅色用呢個黃色。好啦，所謂嘅紫氣東來全部係衰嘢嚟嘅，衰氣嚟嘅。好啦，呢忽係呢嚿係咩嚟噶？呢嚿裏邊對個係根氣，呢嚿又好嘅喎。即係意思咧，呢一忽成個東南，我先講咗衰氣先啦。呢個過去又係衰氣，只有呢一嚿咧。等等下，好呢個咧過嚟咧就係黃氣啦。呢個根卦過嚟嘅係黃氣，就係咁簡單。睇到未？即係意思咧，啱啱用呢條線咁對住，呢一忽係好嘅，呢少少呢一忽仔咧係點樣啊？北氣又係衰嘅，呢個又係衰嘅嚇，又係衰氣。呢個少少過嚟嘅，呢邊過嚟又係衰氣。睇到未？即係意思咧，以呢啲線呢啲線為主。我而家紅色啦畫出嚟俾大家睇，只有紅色嘅呢一嚿。
紅色啊，只有紅色呢一嚿，呢少少呢一忽係黃氣，其他70%-80%都係衰氣。所以講咧，紫氣東來嘅屋喺下元運裏邊係非常之差嘅，所以一定要小心啊！一定要小心。所以希望咧能夠幫到大家啦。其實而家咁衰嘅屋，咁衰嘅屋，有冇辦法解咧？有嘅喎，哈哈！呢個先係。假如發現到衰嘅，我可以將佢逆轉變成好。點樣好咧？唔好意思嚇，呢度就唔公開啦，就需要咧上門去睇集，幫你重新調啦。我唔需要重新叫你開門啊、敲敲打打啊，或者係叫拆你嘅牆啊，唔需要啊，唔需要啊。有緣嘅可以幫到你，不妨試試啦。紐約何大師嚇隨時 stand by 等緊你嚇，隨時預約，新春快樂啊！拜拜。